咁由細到大咧，我願望咧都好想去旅遊，唔係旅遊，去即係唔同嘅國家去見識。咁今年咧，我呢個願望咧就好似好成真咗，no，完成咗，達成到呢個願望，終於都可以去唔同嘅地方啦。嚟上個學期咧，我就去咗香港去實習啦。咁今個學期咧，我就嚟咗巴黎去做交換學生嚟讀書啦。咁係我第一次嚟歐洲啦，第一次去法國。咁個個覺得你咁你好啦，咁好玩，你係咪讀書㗎？即係咁個個都即係會，即係同埋唔係淨係香港人啦，但好多人都會成日期望可以去唔同嘅地方啊，即係包括我自己啦，即係覺得又中意食新嘢啦，又中意見唔同嘅國家、唔同嘅文化、唔同嘅嘢。咁但係我覺得好多人都覺得旅遊係好似一種好似好開心、好容易，又即係好好容易、好開心嘅嘢啦。咁但係我覺得冇人會講話即係去 travel 係有咩難處㗎咯。咁我覺得咧有一個困難就係即係做朋友咯。通常好多人都話想識真人啊，好開心啊。咁一個新嘅地方你係唔識人嘅，咁係從零開始去即係build 一啲 relation， 即係啲關係咯。我自己唔係好 shy，唔係好怕醜，即係我可以主動同人哋去傾偈啊，去講嘢。但係有時你識咁多人，你會覺得哇，次次都係從零開始。叫咩名？你叫咩名？你喺邊度嚟㗎？你做咩㗎？你即係好淺咁，但係你可能見一次，但係你唔知會唔會即係繼續做朋友咧？咁有時你覺得呢個人幾好啊，想交朋友，但係可能佢又唔想做朋友，咁即係你去識啲人係即係一樣 wavelength 嘅啦，即係一樣又唔係背景嘅，但係即係都係咁關注大家係有啲難，有啲難嘅咯，同埋有時即係會覺得。真係會好攰咯，係好似咧，你係完全係好似幼稚園開始要做新朋友，或中學開始要完全做新朋友咁樣。有時我都會覺得會好似好孤獨，因為冇人明白，所以其實係咯，即係做新朋友係幾難。咁我又覺得即係 settling in， 即係咁樣去到一個新地方，你去旅遊係唔同，你搬去嗰度去讀書，搬去嗰度做嘢，因為你要即係揾屋企住，揾地方住啊，開電話手機 plan 啊，開銀行戶口啊，揀點樣去周圍去，你係咪搭地鐵啊？你係咪踩單車啊？你係咪租車？即係好多嘢都 set up。咁 for example，我而家喺法國啦，佢個制度係完全唔同，係即係超級多 admin 嗰啲嘢做好，超級多 paper 填，即係真係唔容易咯。咁另外一個困難咧就係去溝通嘅困難咯，即係語言方面啊，同埋文化唔同嘅方面咯，即係我已經去嘅地方，我係可以講，即係我識講，即係我去香港嘅時候，我係識講廣東話，雖然唔係超級好，你可以聽得到啦，但係即係都可以溝通到，同埋人哋同我講，我係明白佢哋講咩嘅。我去法國，我識講法文嘅，咁但係始終都唔係我嘅 mother tongue 啦，即係我講英文係好過呢種兩種語言啦。即係你識新朋友，即係有時溝通係會慢啲，同埋有時啲字我唔會識嘅，咁樣即係就會好攰嘅，你即係成日都要即係轉 channel 去理解去理解人哋講咩，或喺度諗我自己想講咩。好似而家我又講廣東話，好似講得好辛苦咁樣。文化方面咧，譬如喺香港啦，咁我覺得即係香港人唔係好，即係溝通嘅方式咧係即係唔係好，即係直接得嚟又唔係好直接，即係唔係好習慣去講即係自己
咩感受啊，即係乜嘢都係要講，跟住你要即係去分析，其實人哋喺度講咩咧，人哋咩感受咧。但係我喺加拿大習慣咗係即係好開放，係成日都會我哋會即係會分享自己嘅感受啊。咁我嚟到法國啦，咁人呢度咧法國人佢哋就會即係同你去 say hi 啊，佢哋會即係兩邊喺塊面咁樣即係 kiss 咁樣咁樣樣咧。我唔係好中意人哋即係 touch 啊掂或一係係咯，即係掂我咁樣啦。咁係要怪咯，即係我覺得好似好親密咁樣，但係反而佢哋喺呢度咧，如果你hug 人哋咧，係親密過，即係你咁樣喺塊面咁樣，即係咁樣曬，即係側邊 kiss 㗎。所以呢啲嘢又會有少少係唔 comfortable，因為根本我唔習慣咁樣咯，所以有一個困難去面對，去點樣去習慣同埋即係根據人哋嘅方式去溝通咯。咁另外一個困難就可能嚟嘢食啦。咁好多時我哋會想試下新嘢食啊，係冇問題嘅。但係即係有時你會好掛住即係細個媽咪爹哋啊或者親戚煮嘢俾你食嗰種，即係我唔係揀飲擇食，但係會好掛住，因為會好似有好嘅回憶啊，同埋即係根本即係咁樣嘅習慣咯。我覺得香港好似容易啲，因為其實我都好中意食香港中國嘢食咁樣啦。但係你又發覺根本中國嘢食唔好食㗎。其實咧，嚟全部啲嘢即係嘢食啊、溝通方面啊，即係去 settle in 啊，即係靜啊，唔係，例如去搬去一個地方啊，同埋即係做新朋友啊，全部啲嘢即係如果你去旅遊係一個短時間嘅，係其實唔係好大不了。但係你去即係搬去嘅時候，即係會好一日就會好似覺得你好係令到唔好舒服。你係從零開始，但係你仲要有嗰個即係正常嘅生活啦。譬如我喺香港做嘢啦，咁嚟到呢度又要讀書啦，咁即係其實即係你喺度習慣，但係都要繼續你嘅生活。我覺得即係好處咧，就係呢啲困難咧係一個機會去成長啦。咁係即係要睇下你自己去點樣去面對。咁對我嚟講咧，我係學好多嘢，朋友方面啦、友情方面啦，即係會學點樣去同唔同嘅人去溝通，去了解人哋點解去咁做。另外一樣嘢就學有點樣唔同嘅方式去生活啦。唔好用一個依個好依個唔好嘅觀念去睇一樣嘢，淨係去睇 OK 依樣 work 唔 work 咧，即係得唔得咧？咁然之後即係去judge 人哋咯。So 咁要學點樣去即係對自己同埋對其他人多啲patience 去即係忍點講咧？忍耐，I think 因為我唔即係慢慢嚟冇即係咁急啦，因為我根本冇呢個諗法，原來自己會對呢件事有困難，會覺得哇原來都幾孤獨㗎喎。跟住而家又真係去練習點樣去繼續做好，即係做即係就算我環境係咁不停咁樣改變啦，去轉變啦，咁但係即係學習點樣去即係對，即係去 still 係去 be myself 咯，即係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啦，即係繼續 focus 點解我嚟到呢個地方咁樣。咁其實其他嗰啲 challenge 就會慢慢係可以去即係時間方面咁樣慢慢去克服咯。咁最後一樣嘢我學，最大一樣嘢學咧，就係去點樣去去了解同埋明白其實移民咧，或者啲人要成日去 migrants， 即係去我會去了解到其實係點，即係對佢嚟講點係一件咁難嘅事啦。我已經去到地方我係可以講啲語言啦，已經咁難啦。咁我淨係可以諗話啲人去到一個地方
譬如唔識英文嘅，或唔識嗰度嘅語言嘅，我或者其實加拿大對同埋香港同埋法國其實都已經有啲已經係有啲相，即係就算係唔同都有啲即係好相似咁樣嘅。咁其實即係我喺度諗話，比其他人咁咪仲難，同埋我真係認識到啲人係其實冇得揀，係要去一個新地方嘅，但係我有得選擇，所以其實我係知道幾咁嚟幸福同埋好，即係感謝，no，感謝可以嚟即係去咁樣去搬唔同嘅地方去學呢啲咁嘅嘢啦。即係你去旅遊係其實可以個人可以成長得好多，可以見識好多。但係如果你真係想成長嘅話，你就要克服呢啲有你某嘅困難啦，同埋咁其實有冇乜人會同你講話有呢啲咁嘅困難。通常你話我去外國讀書啊，去唔同嘅旅遊啊，個個都覺得好好玩，好容易。可能真係嘅，可能有啲人真係去到一個地方係去蒲啊，去淨係同即係自己一樣文化嘅人一齊啊。咁當然就可能會容易啲啦。但係如果真係認真想去習慣去適應一個地方，同埋真係去用嗰個地方語言啊，或即係真係想去有要唔同嘅experience 咧，咁其實都係難嘅。所以如果你要去一個新嘅地方，咁建議你咯，即係諗下點樣去，如果有啲咁嘅困難，點樣去克服啊，同即係自己去面對啊，同埋如果你即係識新嘅人係新搬嚟你國家啊、你城市嘅話，即係建議即係去 welcome 人哋，因為你唔知道人哋其實可能覺得幾咁孤獨啊，同埋有咩困難咁樣咯，其實都係幾難嘅事嘅，所以係咯。